呢度係逢簡水鄉嘛？咩啊？逢簡有冇聽過啊？逢簡係啊，入唔到啊！我哋行路過去，仲有幾遠啊，師傅30零蚊。哦，我哋行路入去啦。呢邊好荒蕪喎，你確定？係啊，佢好偏㗎，佢唔係喺城市區。即係曾幾何時咧，我哋去過一間鋪頭啦嚇，唔想講佢個名啦，俾人鞭屍到咩咁嘅個原因係咧，嗰個老細好中意鬧人，啲人叫我去再俾人鬧一次。一路咁梗係唔想俾人鬧，但係今日去呢間鋪頭咧，擺明居馬俾人鬧㗎啦，因為佢個名咧係叫做無厘頭，係食芝麻糊嘅，咁佢啲芝麻糊會唔會好味啲咧？咁但係啱咗去停車嗰度咧，係一個比較旺啲嘅地方啦。不過要落地行一程棘啲嘅。我哋咧行到已經係遠離咗啱先嗰一片嘅繁囂啦。轉個彎喺啲巷度咧，見到前面好多人啦。富婆話應該喺附近，我懷疑係嗰檔。幾好啊！無厘頭鳩。咦？嗰度係咪嗰間？係啊！無厘頭鳩芝麻糊啊！親過嚟食佢㗎。係啊係啊！唉，真係。我唔知點樣評論呢一樣嘢。幾位你哋係專登過嚟食糖水㗎？係啊，無厘頭鳩啊！無厘頭鳩。嗱，但係我首先問下啲嘢好唔好食先？好食好食㗎。好食。阿正姨有肯定係無厘頭鳩啊！正姨好紅喎，你而家紅碌鳩，紅碌鳩。有冇位坐啊？正姨？喺裏邊有位坐啊！碌鳩啊！咁就芝麻糊、雙皮奶、綠豆沙，一人一碗先。啊，同埋芝麻糊要熱嘅。梗係熱啦，碌鳩啊！阿正姨呢度你自己屋企嚟㗎喎。係啊，哇，間屋起咗23年啦。 23年幾好喎，唔使交租喎。係啊，碌鳩。係啊。呢啲係手工嘢嚟嘅。係啊，碌鳩。我做咗2年到啊，哇！而家增加咗開滿晒啊！整啲嘢賣下，哇！又好鳩多人買喎，即係嗱人工啊嘛，就係咁樣硬啊！係啊，嗱，做幾耐啊要？要1個鐘啊，俾我試下先嚇，我幫你個忙。住啊，咪鐘啊，碌鳩。冇中爛啊，係。哇，好香啊！心機錢嗬。阿叔啊，點解咁中意磨嗰個嘅？我見你磨咗幾次喎。哦。淡口嘅食起啦，咁啊綠豆沙當中有我至唔中意嘅海帶喺入邊嘅，好啦，試下佢先啦。好在咧，佢嗰個海帶嗰腥味咧唔係咁重啊，冇乜滯。呢個唔知係好定唔好啊，但係於我嚟講係莫大嘅好事。嫌佢甜咗啲，落糖俾重手咗。但係有樣嘢我好中意嘅，我分唔清嗰啲咧係冰沙定抑或係嗰啲。綠豆啊，嗰啲米啊，煲到溶晒嗰種效果，入口咧係沙沙地嗰種係好中意。再嚟，呢個咧係雙皮奶啦。咁其實講真，短期內唔係最想食呢樣嘢，因為之前咧同阿富婆去順德連食5間雙皮奶，試下先啦。唉，食咗咁多間，有啲話事權係咪應該？好滑，好滑，但係有唔夠嘅地方。首先唔夠係佢做唔到嗰種兩層嘅效果，油味亦都唔係好夠，即係冇嗰種芒住個唇咧嗰啲嗰啲殘面唇膏嗰種效果咧做唔到出嚟。唔會話隔夜啊，唔會話做你好耐。屌落埋喺度賣咁多啊，咁多賣咁多煲咁多。做晒收工啦。係啊，好鳩。做到幾點啊？通常都係5點鐘就賣晒。收工㗎啦。好啦，最招牌嘅嘢，蒸衣芝麻糊啱先自己喺度玩咧，一磨一磨佢咧，好鬼香嘅。嗰隻香味係有，但係冇磨嗰陣時咁濃。最得意嘅係佢食落口咧，你會知道真係手磨。機磨嗰啲咧，永遠就係滑滑溜溜到完全冇晒質感。咁但係咧，除咗滑之外咧，佢會有一啲顆粒感喺入邊。然之後啲粒，你可以嚼，但係佢又有嘢俾我挑剔。阿珍姨明顯係貪心，太大烹水啦落得，佢落水落少啲嘅爽係好啲，即係收乾多30成嘅呢一烹嘢會好好食。終於食緊飯，由佢啦，係各人有各人口味啫，係咪先？我講嘢一定唔啱㗎，我講嘢。
出咗名之後會唔會多啲人過嚟啊？咁咪多啲。哈，多啲係嘛？多啲我諗，即係幾十歲唔做得咁多喎，太辛苦啦。即係我哋呢啲又唔係大鋪面係啊，係。即係幾十歲求其有啲精神醫到咁咪算。所以人哋話你係無厘頭咩芝麻糊，你唔介意嘅？我唔介意，冇所謂咯，有人幫襯就係咯。我哋啲農村啊啲語言都即係好容易就講出嚟啊，即係講慣咗啊！我哋呢個名係你自己改定係人哋幫你改唔嘅？係我啲嘅從口而出啫嘛。啲人嗰個鏈招牌係呃人啊，我啲又無厘頭鳩你食就成日鳩就係咁啊！即係你啲講幾句啲嘅爆粗嘅，即係根本請人都唔食。你又啲嘢唔好食嘅，係咪先啊？精姨係一個好質樸嘅人，佢做生意唔會大富大貴，佢就係叫做我幫輕下屋企人啫嘛，唔使啲仔女咁鬼辛苦。唔使慳大手動啲仔女路啊 OK 啦，佢哋個供樓都好虔誠嘅，好虔誠就嗰啲都係啊，後生仔而家都係辛苦嘅，係啊都係辛苦。起碼你照顧到自己。係啊，冇鳩做啦，冇鳩佢又唔使煩啦。係啊，反正樣樣都一個工，乜都一個工，係咪啊？做得咁多咪咁多咯。呢個概念之下作為出發點，令到佢嘅出品咧，竟然都係好良心嘅，幾蚊雞一碗嘅嘢，好唔好食下回分解啦。咁但係起碼係如佢所講，用料新鮮，做得良心啲，咪變咗我對佢呢個人嘅嗰種尊敬，唔會因為佢嘅粗口而有任何嘅影響。呢啲講真啦，一個人要憑良心對得住人，係對得住自己。所以我經常食嘅，我芝麻糊。自己都食嘅。係啊，即係微奶芝麻糊啊！屌佢老母閪，我煲好咩我就食㗎啦，自己。咁樣老鼠？食得。婆婆呢啲係老鼠定係田鼠定係咩啊？就係老鼠嚟嘅啫。所以廣東人乜都食，真係唔係講笑嘅。哇，流晒口嘅我都死啦！